咁大個人啦，煎個雞蛋都唔識，打火啦！啊，打煤氣爐火啊！全部都 English 嘅，我唔曉噶喎。嗱，我啱先都估到，大概都係響呢度開噶啦。倒油啦！油邊只係油？放返去啦！等陣，油都未熱，放落去啦！做咩啊？怕辣死你啊！翻一下啦，窿啦！點翻啊？咁